聽講今次世界賭神選拔賽咧好勁啊，吸發兩度全部急殺晒。而最勁嗰個咧就係印尼仔蘇豪，佢啲賭術啊出神入化，同佢賭錢慘過俾人打劫啊！搵個印尼仔張相俾我。打嚟個小人頭，打嚟個小人鬚，打嚟個小人腳，嚟個頭等你豎晒啲劍油，嚟隻鬚，打你扎隻煙皮豎到腰，嚟隻腳都要腳冇鞋着。有我過去幫高進打氣，佢實贏嘅。我哋今晚好好咁休息，聽日就去睇佢比賽。我老友何鴻燊啊，揾到3張第一排嘅位，仲準備埋咧私家車同埋司機住我哋。咁我哋住邊啊？葡京啦。阿塔兜，你係咪玩嘢啊？葡京何鴻燊嘅朋友要住喺呢間咁嘅嘅嘢？我生死之交何鴻燊啊，紅色個紅，生死個生，佢賣鹹魚嘅。你 PK 啊你！阿叔你貴庚啊？我今年79啦。哦，咁你仲好健康喎，阿爸。人哋叫我羅拔噶。你好啊，羅拔。喂，後面冇啊喂！你嗰個生死之交啊，何鴻燊就係頒到呢3個第一行位置啦。我肯定我嘅生死之交何鴻燊就係頒到呢3個位置咯。